美國股市標普500企穩5700點，我覺得係時候入貨。今日除咗講炒點數之外，我仲會講好幾個值得投資長線嘅股票。Stay tuned to find out。我哋其實去做 technical analysis 嘅時候咧，有樣嘢係好緊要嘅，就係去睇一個叫做 commitment of trader 嘅 data。commitment of trader 咧係啲大莊要 file 佢買嘅期貨同埋沽嘅期貨。咁今日咧我就會再去深入啲講一講呢個 VIX Volatility Index 嘅期貨點解佢 signal 係 bullish 俾 stock market。Stay tuned to find out。我 show S&P 500 chart 咧，今日我係會有少少唔同嘅，就會 share 俾大家呢個VIX Future，so Volatility Index of S&P 500。Volatility Index 咧其實係一個避險嘅，即係如果佢覺得 S&P 500會跌咧 ，VIX 就會升。OK， 咁呢個唔係佢個technical chart， 呢個係 commitment of trader。OK，commitment of trader 係大莊 file 佢嘅期貨，你可以睇得到呢度係講 commercial position 即係大莊啦嚇，佢嘅 position 買嘅 contract 繼續跌落去啊，而即係冇興趣繼續去買呢個VIX contract 啦，跌落去就會形成咗一個好 bullish 嘅 signal， 即係比較牛市嘅 signal 落去，所以呢個係我每一個禮拜其實係第一樣嘢去睇，就係期貨嘅量數，究竟佢係買上去啊，定係 drop 落嚟，所以呢個係其實係我第一個去睇。啱啱去初學者可能會比較難明，但係我呢個朋友做出嚟嘅網址已經係好 simplify， 將佢 line chart 出嚟。如果唔係期貨嘅合約，係非常之難明，我係唔明嘅，所以呢個禮拜有呢一個 signal 落去，其實上個禮拜佢都 drop 噶啦，就 drop 得再多落去，係非常之 bullish 嘅。OK， 咁然後再去睇翻個 technical chart 啦。其實上個禮拜我都想去買嘅，不過 fail 咗，咁我輸咗100磅。OK， 咁其實係好少嘅，即係打和走咗。咁呢個禮拜咧，其實我都係繼續會去睇佢升嘅幾樣嘢啦。咁平時我都話，我有兩個 indicator 我用得最多嘅，第一個係 accumulation distribution line 係 measure 買賣嘅量數，另外一個係 advanced decline line。advanced decline line 係 measure S&P 500入邊嘅股票究竟係升多定係跌多嘅。OK， 咁我開翻 advanced decline line 先，下低嘅黃線係買嘅量數，你可以見到佢升上去。藍線係 advancing stock，overall 你可以睇得到佢都係升上去嘅，所以雖然星期五係跌咗少少，星期四、星期五，但係 overall 佢都係升翻上去，即係大多數喺 S&P 500入邊嘅股票都係升多，而且買嘅量數開始增加。咁好簡單，依家我係想睇佢升破咗呢個570點企上去，我就會繼續買上去。可能係 target previous high 或者係呢度 around 600點呢個 area 度 take some profit。OK， 咁除咗去 trade 點數之外，今日咧我仲會講幾隻我已經買緊，而且我覺得好有 potential 嘅股票。因為其實你可以知道跌嘅時候去買股票咧，先至係真正賺得最多錢嘅，即係好簡單一樣嘢。有好多人點解跌嘅時候唔敢去買股票？用一個簡單嘅方法，如果 Rolex 減價跌30%，我相信大家都即係中意手錶嘅人都會衝入去買，或者有啲人會中意車 Ferrari 無端端嘅車係本嚟100萬，而家變到去50萬，哇！我諗你即係衝入去買。但係反而喺股票入邊跌嘅時候，啲人會話會唔會再跌多啲啊？都係唔好買啦，點。其實恐懼嘅時候可能係入貨非常之好嘅時機。Warren Buffett 都講過啦 ，buy when people are fear。OK， 其實一個方法揾錢嘅啫 ，buy low sell high。咁我臨尾就會講邊一隻股票其實有 potential。OK， 所以 S&P simple plan 570，其他嘅QQQ、Nasdaq 你都可以睇到下低嗰個 accumulation distribution 都係買上去 ，advanced decline line 都係繼續 healthy 高嘅。咁衝破488就上去，齋睇 price action 你都睇到啦。其實你睇4個鐘triple bottom
OK， 3個位都企住喺度嗱，唔會再跌穿啦。OK， 所以衝破480，繼續賣上去。Dow Jones Industrial very similar，arguable 比較 healthy 一啲添嚇，佢嗰個賣即係沽嘅貨已經冇啦，大部分上個禮拜睇落去都係綠色嘅bar，即係 buying bar more。Advanced decline line 繼續高，accumulation 繼續買上去，量數好 ，advancing stock 繼續上去，所以好簡單，衝破423就可以繼續買上去。幾個 stock 我想 trade， 大家要記住 trade 嘅意思，即係我買點數上去，唔係揸住佢嘅貨，希望佢升，因為我覺得個 risk to reward 係比較炒係好啲。Meta Facebook 啦，係好簡單一樣嘢，係今年喺Mag 7即係 Magnificent Seven 7個最大嘅股票 perform 得最好 retrace 啊嘛，而家都係 retrace 出嚟，你可以睇得到，咁唔需要睇呢個 advanced decline 嘅，即係睇翻 accumulation distribution 喺星期五升上去嗰日，佢都未衝破星期四，但係個量數已經係衝破咗上個禮拜所有嘅量數，所以非常之 healthy， 好簡單一樣嘢。衝破600，未必602點呢個時候，如果我睇到 S&P 500繼續 show bullish sign 咧，第一個買我可能就會去買 Meta 啦咁我頭先有兩個方法，有啲時候可能衝破去，然後 retest 上去但係有時佢未必會俾呢度有個 retest 俾你上去，但係有時佢冇㗎，有時衝破咗就即刻上去，所以好大機會我係會買，然後 stay in 由佢上去，咁可能720蚊呢個咁嘅位置我就會 take off profit。OK， 除咗我自己去分析之外咧，我都會用呢個ChatGPT 去幫我睇下究竟邊一個入嘅方法會比較好咁可以其實佢分析咗出嚟就係話如果你 retest 係可能唔係幾好，呢個可以睇到 prefer 喺 Meta，prefer 係 breakout 嘅 ，OK， 咁唔係話 rely 晒 on 佢買咩好買咩好其實我自己係做晒所有 analysis 放上去，然後希望多一個助手一齊去分析嘅啫 ，OK。另外一個我想繼續炒佢上去就係 Microsoft， 佢 making a base 喺呢個386呢個 area 咁其實喺呢個 4 hour 你可以睇得清楚，有一個叫做我哋叫佢做個 inverted head and shoulder shoulder head shoulder 係一個好強嘅 reversal pattern。Daily 你可以睇得到，哇，非常之強嘅買嘅 volume 已經衝破晒之前就算喺高位嘅兩數，佢哋啲人都入去，所以好大機會衝破392呢個位置咧。聽日開始我就會 fully focus 去買呢個Microsoft 落去 ，OK。咁我有講過啲，除咗炒點數之外，利用呢個 retrace 嘅機會可以去買一啲 stock。其中一個咧大家可能會諗咩 Nike 其實我已經揸住貨噶啦 ，OK。Nike stock 跌得非常之犀利嘅，呢由佢個 peak 180蚊，而家係跌到去60幾蚊 ，OK， 係超過50% 啦，一定60差唔多60% 嘅 retracement。如果佢你由60，即係當你喺60，當你70蚊買啦，升到翻上去呢個180蚊，你係賺8幾個 percent 嘅 ，OK， 有200幾個 percent actually，so 非常之可以考慮嘅，我覺得值得考慮幾樣嘢啦。首先一樣嘢佢gap lower，OK， 落到嚟呢一度，但係買嘅量數喺星期五係非常之高，即係開始去，而且業績都開始越嚟越 healthy 啦比預期好嘅 earning revenue 各樣啲嘢都比好。其實呢3期佢都開始越嚟越好啦。之前咧係開始跌，因為佢跌嘅原因係因為將佢嘅running shoe take off 咗好多 retailer 咁喺度，但係而家有新嘅 CEO 上場，我覺得係值得可以考慮嘅。但係呢個係長線嘅投資，我唔會話買完之後再跌落去我就走，而且我唔會買即係分散投資，我有其他嘢買咗落去嘅。另外一個我已經其實上年都開始買咗嘅，就係波音波音做飛機嘅manufacturer，
跌得非常之犀利啦。咁相信有留意開新聞嘅朋友都會知道佢嘅飛機係出現咗好多問題，但係你可以睇得到佢由最高點440蚊跌到去130幾蚊。其實我喺呢啲咁嘅位置150蚊，我已經開始入緊啦，有160幾我都買咗。OK，so far 咧，我覺得佢要衝破199蚊咁190蚊呢個位置，大家可以考慮即係長線嘅去做。而且上一次喺 Donald Trump 做第一次總統嘅時候，你睇到17年。波音係升得最強嘅股票 ，OK， 係喺170幾蚊，嘣一聲升到上去400幾蚊 ，OK。Donald Trump 成日都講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波音係其中一個最大嘅airplane manufacturer， 所以會唔會因為呢啲咁嘅原因上去咧？有咁嘅可能，但係齋睇 technical point， 我覺得 buy low sell high 係值得考慮嘅。So 呢兩個股票係我自己已經買咗啦，大家會唔會考慮買，或者覺得我呢個買嘅有冇意見呢？留翻個 comment 俾我啦。And then thank you so much for watching and see you guys next week.